個月大女嬰。個 BB 女在瑪嘉莉醫院接受緊隔離治療，目前情況穩定。衛生防護中心話 ，BB 女長居於廣東佛山，過去一個禮拜住喺深圳。佢星期日出現發燒同嘔吐，當日夜晚同父母嚟香港，坐的士去到北區醫院急症室求醫，之後轉送到拿打素醫院。佢嘅鼻咽分泌樣本經化驗，證實對 H7N9 禽流感病毒呈陽性反應。衛生防護中心初步調查顯示，病人嘅祖父母曾經喺4至5日前帶佢到深圳一個有活禽出售嘅濕貨街市，但係佢並冇直接接觸活禽。密切接觸者包括病人嘅父母同埋病人喺拿打素醫院同一個病房留醫嘅病人，都會入院接受觀察同埋化驗。國際方面，克里米亞公投通過脫離烏克蘭，俄羅斯總統普京嘅隨即簽署總統令，承認克里米亞係獨立國家，為克里米亞加盟俄羅斯鋪路。歐盟同美國都宣布制裁俄羅斯以及克里米亞當局多個官員，包括限制佢哋入境以及凍結佢哋嘅資產。梁婉玲報導。克里米亞嘅公投結果一如外界預期，以97%嘅壓倒性優勢通過脫離烏克蘭獨立。克里米亞當局正式啟動加入俄羅斯的程序。俄羅斯總統普京隨即簽署總統令，承認克里米亞是獨立的主權國家。他這樣做被認為是為了接納克里米亞的加盟而鋪路。普京當地星期二會就克里米亞的局勢發表演說，一直表明公投不合法的歐美國家拋出新一輪制裁。美國總統奧巴馬簽署行政命令，以凍結在美資產和旅遊禁令等措施，制裁11個俄羅斯和克里米亞政府官員，又表明如果俄羅斯不臨崖勒馬的話，制裁將會陸續有利。We'll continue to make clear to Russia that further provocations will achieve nothing except to further isolate Russia and diminish its place in the world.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will continue to stand together to oppose any violations of Ukrainian sovereignty and territorial integrity. And continued Russian military intervention in Ukraine will only deepen Russia's diplomatic isolation and exact a greater toll on the Russian economy. 不過他都重申仍然有望透過外交途徑解決危機。这一轮制裁措施的对象被认为是在克里米亚公投中扮演重要角色的人士，当中包括被推翻的乌克兰总统阿努科维奇、克里米亚总理阿克肖诺夫以及议会议长康斯坦丁诺夫。美国也都制裁俄罗斯副总理罗戈津以及总统普京的两名幕僚，普京本人就不在名单上。白宫发言人卡尼说不会排除任何制裁目标，有美國官員就形容制裁一國元首會是極不尋常的舉動。歐盟外長在比利時布魯塞爾開會之後亦都決定制裁21個人，包括俄羅斯黑海艦隊以及多個接任烏克蘭的軍區指揮官，其中3個人在歐美兩張制裁名單上都榜上有名。被美國制裁的俄羅斯上議院議長馬特維延科就譴責美國的舉動是政治勒索，他說這種制裁前所未見，不過自己就不受影響，因為自己沒有資產在海外。法國外長和國防部長原定星期二訪問莫斯科，不過路透社引述俄羅斯外交部消息說法國已經決定推遲訪問行程。 NTV 記者劉韻玲報導。克里米亞通過獨立公投，面臨分裂的烏克蘭就動員40,000軍力保衛國土，代總統圖爾其諾夫說準備好和俄羅斯進行談判，但拒絕接受國家被分割，又召回駐俄大使。烏克蘭調動軍車和坦克等等，都接壤俄羅斯邊境地區駐扎，加強防衛。中國早前宣布動員20,000個後備軍人加入部隊，增強軍力。人民有知情權，有監察權。加入新組建的國民衛隊，必要時要記住呢樣嘢啊！保衛國土。新入伍的國民衛隊成員就開始接受訓練，他們當中不少都是早前反政府示威當中，所以你要解釋為什麼個你說打仗俄羅斯和美國歐洲可能打仗，那個股市跌的，反映美國經濟，那為什麼現在又升？你要解釋的嘛，譬如你現在說
股市好似飛機咁升嘅，遇到恐怖分子，所以就股市要跌嘅。咁點解而家又升？你要解釋噶嘛？人民有知情權、監察權。控制及通話嘅，相信係副機師張佩斯回答。你唔好成日講呢啲嘢好唔好啊？我哋要解釋噶嘛，人民有知情權、監察權噶嘛。人民有知情權、監察權，仲有乜嘢啊？仲要安寧啊嘛！咁你唔好成日講嗰啲，講啲冇依得落毒，冇依得嗰啲新聞好我哋人民啦，好唔好？要安寧啊嘛！走廊展開海陸空搜索，暫時未有發現。澳洲話冇跡象顯示客機接近過澳洲，客機其中一個可能嘅目的地係哈薩克。知情權、監察權啦，咁你梗唔會寫話我提咗下萬五句主張，同埋一啲主張，所以個股市升，你唔會寫呢樣嘢嘛？咁你都要報個數出嚟㗎。調查失蹤客機係咪降落喺塔利班控制嘅地區？你成話槍殺槍殺咁樣咁，槍殺福娃咁咁。接住呢片咁威脅人民或者禽流感啲殺害女童嗰啲咁威脅人民，咁人民冇安寧咁，咁支持政權咧。已經知道失蹤客機嘅下落。馬來西亞成員因為涉及國家安全問題，當係支持你啦。咁你都俾人民安寧先得㗎。嗱，譬如你反貪反到點啊？反到唔俾人查你資產嘅，呢個馬英九反到全，反到台灣嚟講係好有錢嘅馬英九，反對查水便貪污，反到咁嘅。或者你中國啲官員，或者習近平啊嗰啲又唔俾人查你資產嘅，如果查就拉許志遠去坐監嘅咁。咁呢啲支持佢唔要啦，既然你講到咁清楚，係咪？咁但係人民日常生活嗰啲知情權都要有㗎，譬如股市點解會升咧？譬如金融經濟係個情況係點咧？因為人民都要生活㗎嘛，要處理財政㗎嘛。咁雖然你撈係金融經濟嘅知識係冇啊，仲係識搞冇依得啊。咁但係你都要講講個數嚟聽下㗎，升幾多？點解？有冇其他因素數據會令到升？你都講㗎。哎呀，我唔講。有轉轉啲宣傳片廣告片冇依得落到佢，只要黃色金比黃色嘅。住身白色小屋，怀抱地中海风情，享受白色嘅纯净与宁静，分享海景，共拥日落，尽情俯览清晨与黄昏嘅华丽景致。我要俾到人民，我哋人民有知情嘅嘢，知情权嘅嘢，咁人民先安宁啊嘛。你而家又黄色药就有屎咁，又话要加。搞咩啊你？哇，乜连有镜片噶？镜片表面镀上高透光防反光膜。開完窗啲片，跟住就揾只腳踩過嚟，福娃米奇老鼠音樂盒入邊。我哋冇捐啫嘛，同埋播啲音樂係搞到個世界安寧啫嘛，咁都要鬥嘅。你哋反貪反到馬英九係台灣最有錢嗰類人，反貪反到你習近平。啲財產唔俾人查嘅，如果查就拉許志遠去坐監。你反貪玩到咁有錢嘅，我哋都唔理你啦。咁你都要俾人民安寧，我哋下下要落毒嘅，有屎咁。又要讲啲暗语，即系要讲下口水。香港不断进步，我都要向前行。幸福系要争取嘅，一齐努力啦！每个人嘅意见都好重要，未来点行，你我都要出力。为咗大家嘅将来，登记做选民啦！只要你年满十八岁，并且系香港永久性居民，就要喺五月十六号或之前登记做选民，为香港嘅未来一齐向前行。登记做选民，
江心未啊？翻嚟今日時間，美國工業增長數據理想，加上市場對克里米亞局勢嘅憂慮舒緩，華爾街股市上你頭先先話打仗啲乜又舒緩啦？五日嘅跌勢。哦，你不是金融經濟啊，又不肯講我提咗我啲主張啊。你係講驚講咗我提咗主張，個股市會升，所以就講咗出嚟，自己好難受，自己好妒忌痛苦啊。因為你冇主張啊，你啦，嗰啲壞人當然啦。美國經濟喺嚴寒天氣之後恢復增長勢頭，市場對美國經濟前景嘅信心提升，加上克里米亞公投網暴力事件發生或要進行，投資者對克里米亞局勢嘅憂慮舒緩，前景困難。投資早段升過最咁，你話打仗咧？高見16,270點，之後喺高位徘徊，收市升。作股仔都唔識作你。阿里巴巴集團啟動美國上市程序，阿里主要股東之一嘅雅虎升4%。新浪微博向美國監管當局提交咗上市申請，計劃集資5億美元。你成日咁講大話唔掂嘅喎，連呢啲咁嘅金融嘅情況都唔同人講，要講大話嘅。NTV 記者張慧琪報道。以月拓證券形式喺美國買賣嘅港股，漲價普遍高過本港上市。你點解敏坦白同人講？就因為我閒話咗五句咧。收報77.57，較上日高七。或者資金流向股市債市咧？點解你唔肯講呢啲嘢咧？你日日咁講大話，咁唔掂嘅喎，又冇主張，又唔識咁，淨係識搞冇得落讀啊！咁樣。夜市收市升119點，報21,512點，較現貨高水38點。成交張數3,737張。國際油價下跌，紐約四月期油收市跌81美仙，報每桶98.08美元。快啲行開啲啦！我喺度，佢又要知道你行出嚟，又話要投票，投咩票啫？你行開啲好唔好啊？錄緊嘢啊！又知道你行出嚟，行出嚟，行出去啦！又知道你夾把口，學咗啲撈狗咁，又提出金融經濟主張，又要搞資料。油供應都未有受到影響，加上歐美目前處於低等埋九黨團派，自己又冇主張，又冇辦法，又冇提議，淨係識搞資料，十足啲撈啲員工咁，管理層咁。你行出去好唔好啊？我錄緊音啊！你係做乜係都要破壞啫？人民唔可以有知情權咩？唔可以有安寧咩？又要支配你搞支妖宅，咁明啲暗家產，跟住又要沖去沖廁所水，代表黃色嘅。咁所以咪先夾咪俾啲低等埋嗰當權派啲祖先每日每個月食250磅屎咯，以黃色嘅屎咯，同埋玩亂倫咯。你支配媽媽，你祖先梗要玩亂倫。你頭先先話打仗，你而家又話和平進行？頭先就話有爭執，而家又話和平進行？嚇！你作古仔唔識作㗎？1,367美元附近。你又咁講大話唔掂㗎喎！你石家美元咧唔講啊？咁我抄下其他啦。美元梗係跌啦，咁你咪唔講咯，又喺度講埋假新聞咯，連金融經濟都要作造假嘅，講啲嘢講大話咁自然嘅，咁人民點會有安寧咧？向民主派議員下週會安心咧，討論同埋參加下個月訪問上海嘅行程，又要去上海分杯羹，因為我閒話咗五句，你而家爭住做扮六月薪，去呃份糧，加人工。跟住又話你係歌手，歌咩手啫？政治狗嚟㗎嘛～